Hello，Sam 哥啊，今日繼續貼地，繼續睇啲兩房單位。咁我哋頭先見到一個海景啦，咁望翻過嚟啦。咁呢個係喺東涌嚟講咧，就一個叫做永久海景啊。咁我而家究竟位處於邊度咧？我係位處於喺東環嘅。咁東環又有永久海景嘅單位咧，少之又少，因為東環喺對出邊嘅位置咧，就會有一個填海啦。咁其實好多朋友都知道㗎啦，咁啊將會起啲住宅啊，咁將東環個海景咧完全遮擋嘅。咁雖然係遮擋，但係都有漏網之魚嘅。咁呢個單位就漏網之魚啦，佢亦都係啱啱遮唔到佢，唔止係高層啦，咁就亦都睇到一個永久嘅海景。就算前邊再有啲建築物喺下邊，都係啲學校啊，或者係啲社區設施，完全遮到唔到呢一個單位嘅海景嘅。咁我今日係要介紹咩呢？咁今日介紹一間咧就係喺東環嘅兩房單位啦。咁個單位咧就係471尺兩房開則。咁呢個單位係點嘅呢？咁其實我哋簡單啲而家同大家介紹一下啦。咁頭先我哋喺個露台度就見到出邊個景色係點樣樣噶啦。咁入翻嚟個客廳呢，個客廳咧住一個長方形嘅佈局設計啦。咁頭先講咗啦，我哋而家嚟睇嘅係一啲貼地嘅單位。貼地嘅單位咧，就當然啦，用所有嘅空間都盡量利用啦。咁呢個單位就係以一個開放式廚房嘅設計嘅。咁目的就係將所有空間盡量利用啦。咁我見到啦，咁其實廚房裏邊咧個設施都非常之應有盡有嘅。咁啊，就算紅酒櫃啦、電磁爐啦、微波焗爐啦，乜都有齊。洗衣機、雪櫃都集中晒呢一個位置嘅。咁再之後少少咧，行到出嚟你個客廳嘅位置咧，咁個空間咁其實都唔細嘅。雖然呢個單位咧頭先講咗係471尺，咁471尺，咁個客廳嚟講咧，我覺得都係算闊落嘅。擺咗個三人梳化，擺咗個電視機櫃，擺咗電視。咁呢度呢個空間咧都係一個好闊落空間，唔會話以前好頂啊、好逼逼夾夾感覺嘅。咁睇完個客廳之後咧，咁我哋就開始睇翻個房啦。咁房係究竟點樣嘅咧？咁我睇主人房先。咁主人房咧，佢就做咗一個好偷位、好慳位，做好多儲物空間嘅設計啦，就做咗個地台床嘅設計嘅。咁希望盡量增加個收納量啦。咁你見到佢晾高個地台。咁晾高個地台有乜好處咧？咁除咗儲物之外咧，因為喺東環嚟講咧，呢個高層單位嘅樓底係夠晒高嘅。就算做高個地台咧，你都完全冇壓迫感啊！因為佢呢個單位樓底高之餘，就做到呢個優勢啦。咁衣櫃啦，都係做咗喺地台上邊嘅，全部都係。咁到時好似呢間單位咁樣，得個我諗呢個挨住5尺嘅張床，5尺幾㗎啦。咁啊放一張床褥，咁就可以住得㗎啦呢間房。跟住出翻嚟啦，睇完間主人房之後咧，我睇埋間細房。細房咧就當然啦，講得細房就唔會好大啦，但係咧就擺張3尺單人床，擺個衣櫃都綽綽有餘嘅。咁啊4人嘅雙人床就擺唔到噶啦。但係就如果你話一個人住都非常之闊落噶啦，因為你3尺單人床、衣櫃、書台全部都夠快放晒落呢個房度噶啦。轉翻過嚟對面啦，就係一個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咧，其實佢都係一個企缸嘅設計啦。咁就你話有冇咩特別咧？咁我就同佢講，就係個設計都叫做時髦新穎啦。比翻起而家嘅新樓嚟講，始終呢個就係叫做半新樓啦。咁都有成7-8年嘅樓齡噶啦。咁但係睇落去咧，就一啲都唔過時噶。好。出翻嚟客廳之後，我哋就再睇多一次個景色，然後翻過嚟咧，睇完呢個咁迷人嘅黃昏景色之後咧，咁就呢個單位咧就我同大家介紹完㗎啦。471尺東環嘅兩房單位，有永久海景，有冇興趣？有興趣打俾我 Sam 哥，拜拜。